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到中山嘅火炬開發區咧，見一個全新嘅一手樓盤，同埋咧佢望晒成個高爾夫球場嘅，仲有深號嘅呢一個左手邊呢個觀嶺，咁啊全部係現樓，有晒裝修噶啦。呢度賣緊嘅單價咧就13000到15000一平方米，豪華裝修。咁啊咧積數咧有2房、3房、4房，細積嘅咧80零方，大積嘅120零方嘅面積全部都有嘅。同埋而家咧仲送埋啲家私家電豪華裝修，基本上咧做到拎包入住。有啲單位咧仲送埋車位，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同埋我哋旁邊咧就我哋高爾夫球場，中山高爾夫球場係非常之大型嘅，落到樓下咧打歌好方便，同埋我哋啲單位咧望出去景咧都望晒成個高爾夫球場嘅，係好舒服嘅。而家我哋喺小區花園裏邊，你見到啦，啲綠化率咧係非常之高，好舒服，好愜意嘅。同埋咧，大家咧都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小區裏邊嘅配套設施。嗱，一嚟呢度睇睇啊，我哋呢度網球、泳池、籃球場、兒童樂園同埋健身房呢啲配套咧就全部都有噶啦。你落到樓下咧就有大型嘅會所，係好方便嘅。同埋我哋呢個位咧喺中山火炬市中心啦，地段非常之好。10分鐘嘅時間裏邊咧有幾個大型嘅商場比較出晒名嘅 Coco City、1+1、張家邊商場，同埋咧我哋嘅利和廣場都係我哋5分鐘至10分鐘嘅時間全部都可以到噶啦。我哋呢度咧仲提供翻業主巴士啲服務嘅，去啲商場啊、街市啊都有車可以坐，非常之方便。同埋我哋呢度翻香港咧係好方便嘅，無論你係行港珠大橋啊，或者行深中大橋啊，都好方便。我哋旁邊咧就有埋香港直通巴嘅站點，你無論係翻香港嘅荃灣、太子、東涌、尖沙咀，全部都有巴士。就算你去深圳啊、啲關口啲地方咧，都有埋巴士可以直接到嘅，係好方便嘅。同埋你去澳門啦，我哋呢度都有巴士都可以到嘅，係超級方便。咁我哋旁邊咧仲有埋大型嘅高鐵站喺中山站，嚟翻我哋呢度咧10分鐘上下嘅車程可以到噶啦。嗰個高鐵站咧現時已經開通咗噶啦，無論你去到珠海、江門或者深圳啊、廣州、香港西九龍啊或者澳門呢啲地方都好啦，你都可以選擇坐高鐵去嘅，一站即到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旁邊都離翻我哋中山港嘅碼頭嘅距離都比較近，20零分鐘去到碼頭。碼頭可以坐船咧翻到深圳或者香港，快嘅40分鐘，慢嘅咧就1小時可以到噶啦。而家我帶你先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先，全部起好晒噶啦，有晒裝修。好啦，而家參觀下我哋98平方米嘅3房2廳2個廁所先，大家嚟睇睇先。先睇下我哋呢個間價先。嗱，我哋呢度嘅單價咧就13000到15000蚊一平方米，有晒裝修噶啦。嗱，呢個戶型嘅景觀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呢個位咧就有花園，個好實用嘅，擺啲雜物完全冇問題。入嚟呢邊啊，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開間都好足嘅。呢邊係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咧都係比較闊嘅。同埋咧擺到雙門嘅雪櫃，成個單位嘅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同埋我哋呢一隻單位咧，如果你買呢隻單位嘅話，睇下我哋景觀先。我哋而家咧有啲補貼嘅，買呢一隻98平方米嘅3房單位咧，而家係有43000嘅嗰個月供補貼嘅。咁我哋每一隻都有唔同嘅補貼啦。睇下我哋嘅房間先。呢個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，我哋係精裝修交樓嘅，廁所啲嘢咧就全部都配齊㗎啦。3間房，呢間房咧係我哋做一個麻雀房嘅，你都好奇你都可以咁樣改都冇問題。呢間咧係我哋一個細路仔嘅房間。其實咧間房嘅採光都好好嘅，我哋望翻出去咧就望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同埋我哋水庫景觀，好正嘅。呢間係主人房嘅一個圖紙啦。呢間係主人房，對面就係我哋嘅三景。景觀咧係好開揚嘅，同埋呢個位咧喺中山嘅市中心火炬，個地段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可以係睇下我哋其他積數噶啦。我哋而家睇下我哋108平方嘅3房2廳2個廁所，呢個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設計啦。一嚟參觀下先，我哋先睇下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。呢邊係我哋嘅露台，我哋呢一隻嘅單價咧就13000到15000一平方米，有晒裝修嘅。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無敵嘅，樓下咧就係中山高爾夫球場，個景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同埋我哋買呢隻單位咧，而家都有啲活動嘅，就係我哋咧買呢隻單位，我哋送8萬蚊嘅家電禮包，同埋送一個人房嘅車位一個。呢邊我哋廚房嗱，呢度有個生活露台，望出去景咧都好開揚嘅。睇下我呢邊嘅房間先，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啲咧就我哋嘅交樓標準啊，成個精裝修交樓嘅，同埋都係現樓，大家唔使煩唔使等嘅，非常之好。同埋呢隻戶型咧都係好舒服嘅，大家會買翻嚟度假啊，中意景觀嘅咧，呢啲單位係一個非常唔錯嘅選擇。同埋呢隻單位嘅性價比同埋贈送嘅禮品咧係非常之多嘅。呢間係我哋嘅主人房，要買一個套設嘅。大家睇睇裝修啊、用料啊都非常之好，最緊要呢度係中山市區咁嘅地段好好啦。
嗱，呢間房都可以睇一睇，望翻我哋別墅區嘅3間房，每間房咧都好闊落嘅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又睇下我哋再大啲嘅單位先。好啦，而家睇下我哋呢隻最細即嘅戶型89平方米嘅一個3房2廳2個廁所，佢可以咧揀3房，都可以揀2房。而家我哋睇嘅呢隻咧係交樓標準，咁佢揀咗2房嘅一個設計。一嚟睇睇先啦，呢度係我哋一個廚房，全部都通天然氣嘅棉火嘅。咁啊，呢度嘅單價咧13000到15000一平方米，同埋呢一隻單位嘅景觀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同埋，如果你買呢隻單位，可以同你揀2房或者揀3房俾到你，你都可以選擇嘅。最緊要咧，我哋買呢隻單位咧，大家可以睇下手上邊呢張表啦。買呢隻單位送嘅嘢係非常之多嘅。第一啦，我哋送家電嘅補貼咧6萬蚊，送月供嘅補貼54000，再送埋租樓嘅補貼咧45000，再送埋你點裝修交樓啦，再送埋你加裝嘅16件套咧，基本上就做到拎包入住。所以呢一隻會員咧係非常之抵嘅。一嚟睇睇我哋嘅呢一隻咧，我哋係做咗2房嘅一個設計，你需要嘅可以同你揀3房都冇問題，咁我就可以做到咧3房嘅一個單位。呢間房咧，左邊一間，右邊一間。其實咧，我哋就係將呢埲牆呢度剝咗佢，就變成咗2房。如果唔剝嘅話，就係3房。佢都係咧，要麼就係2房2個廁所，要麼就係3房2個廁所嘅。咁呢隻咧，我哋最細積嘅。我哋而家咧睇埋我哋其他單位先。而家咧睇埋我哋最大積嘅單位120平方米嘅4房2廳2個露台，南北對流嘅，一嚟參觀下先。呢度咧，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咧，望出去嘅景觀係好開揚嘅，望晒我哋高爾夫球場同埋別墅區嘅景觀。我哋呢一隻嘅單價咧13000到15000一平方米，有晒裝修，同埋你買呢隻單位咧，而家咧我哋係送8萬蚊嘅家電禮包，同埋送一個人房嘅車位。呢個廚房都好闊落，呢邊有一個信號龍頭，做到南北對流，好舒服咯。我哋而家參觀下我哋嘅房間先，我哋4間房，不過我哋樣板間咧改咗少少嘅，呢個係一個公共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嘅。呢度係我哋第1間房，房間都四方方，好方正嘅。呢度係第2間房，望翻高爾夫球場嘅一個景觀，景觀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呢個性價比都好高，同埋送嘅嘢好多嘅。同你講下我哋嘅係4間房交俾你，呢度咧係其中1間房，呢度第3間房，我哋樣板間咧就改咗成同主人房連通埋嘅。呢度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廁所啦。呢邊睇一睇我哋主人房，呢邊同樣咧係有景觀嘅，景觀都好舒服。樓下咧仲有人打高爾夫，呢個景觀係好舒服嘅。咁呢4隻戶型咧，我哋就參觀晒㗎啦。如果大家想買2房、3房或者4房都好啦，呢個盤全部都要啱晒你嘅產品。有興趣睇到咧，記得揾翻我啦。